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壽山石裏面嘅善八洞石。題材係劉海氣禪，我淨係寫咗劉海，唔係寫咗氣禪兩個字，冇寫劉海，慳返啲手工。呢嚿石呢，有幾層色，黃色、梨紅色，前面係白白地透嘅地方，呢度又有黃色咁樣咯。攞晒啲巧色嚟做三個禪啦，劉海呢就喺呢度啦。呢個石真係色彩斑斕，呢個石以前出過書㗎，出過書。劉海氣禪都係好早期嘅作品嚟㗎。以前嘅題材係咁樣寫法咯，後期唔係咁樣咯。呢個石銘咯就係咁，所以睇個簽名都已經知道咩時期做喎。